雞唔係隨便亂食嘅，出邊啲餸10個有9個都冇離先靈，勁多味精。但係我越得唔到嘅嘢，我越要得到。我由今日起就係一個孤獨嘅覓食家。試下啲手勢啊！味道都 OK 啦，但係一江春水你嘅向東流，你冇嘢係嘛？搞到我喉嚨乾脷頭痕，你唔係真係當你自己雞粉係嘛？你用嗰啲係味精嚟㗎，有味嘅妖精啊！唔雞晒。試一試啲雞啊！雞冇雞味，係冰鮮雞可以同雞粉煮埋一齊 OK 嘅，但係你啲雞粉冇離鮮味啊！你自己釘下。小學雞，唔通世界上就揾唔到一碟又鮮又冇味精嘅餸？好鮮，好 pure， 好 true， 仲唔口乾，係我一直以嚟想揾到嘅愛心味道。雞全部都係雞，雞全部都係雞。老婆，捨得翻嚟食飯啦咩？梗係又 pure 又 true 啦，不加味精嘅噃。你咁勁嘅？唔係你咁勁，係你咁記，不加味精嘅特鮮雞粉，既安心，仲好有愛心添。咪就話你咁勁咯。吓，你仲用呢罐？換咗佢啦。嗱，你拎過嚟，我就換一罐李錦記不加味精特鮮雞粉俾你。咩啊？點換？好簡單啫，你留意李錦記嘅 Facebook 專頁。到時會同你講噶啦，嗱，記住啊，